尷尬。但係咧，我哋係負責唱生日歌㗎嘛。其實最好就係我唔使負責唱，因為每年最尷尬就係我要把聲入晒咪咁樣。你嚟啊！好，我嚟啊！你嚟啊！你嚟。唔好啦。好啦好啦，好啦，我哋準備好未？咁啊，姜入邊咧就請就位啦。我哋今年咧都一如以往，希望咧有個靚生日蛋糕同你一齊共享呢個時刻嘅。我哋想邀請6500位嘅姜糖一齊唱生日歌，得唔得？得。好，準備好，預備3、2、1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姜糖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祝你生日快樂！都咧應該用翻個歌詞，祝願你想怎麼生活也安好，充滿自信，所有難題都會解到。好啦，我哋呢個時候請姜入邊講幾句説話。使唔使許個願先？冇蠟燭照佢啦。我哋等你許咗個願先。OK。許完願，每年你都有啲説話同姜糖講嘅喎。係嘛？係咯。有啲咩講啊？有冇諗過啊？之前點講咧？好多嘢大家我不如切咗蛋糕好嘛？都可以嘅，切咗蛋糕先。因為我知道咧，好多時姜糖同姜濤之間有一個默契，就係好似透過你平日嘅生活，透過你一個眼神，你一個笑，大家都好似即刻知道你過得如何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7年以嚟大家嘅默契嚟嘅。咁啊，姜濤你可以切生日蛋糕啦。係，唔好切到尾啊！係啊，唔好切到落底。係喎。呢一個蛋糕咧，一陣間喺後台請翻你食啊。OK，thank you。Yeah，Happy birthday！又61歲啦，你27歲咋？差唔多啦。係，但係呢7年嘅經歷咧，確實係唔少，但係亦都好豐富咗你同埋所有姜糖嘅生活。有你之後咧，大家嘅生活係咪多姿多彩，過得好開心？冇錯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請姜濤 hold 住小姜姜、小桃桃，我哋俾大會攝影師影張合照先。靚仔，正啊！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可以俾小姜姜、小桃桃咧翻入後台休息下先。真係熱啦！翻去吹風扇好嗎？辛苦晒。對唔住你好似好了解佢哋咁喎。熱㗎，我有試過着呢啲啊。係。有時貪得意先試過着，哇！你個貪得意都好落力下喎，貪得。真係。好，我哋咧跟住請你繼續影多張相啊！我哋影多幾張合照，因為每年咧呢張相都好重要嘅。咁我哋所有台上嘅人咧都褪開少少，俾你喺度同個生日蛋糕影多幾張相先啊！唔係錄影嚟嘅。我哋仲有攝影師喺右邊咧。